聽講 Sizzler 加咗價，但係種類多咗。今次帶阿爸阿媽嚟試下先。今日禮拜六啊，超多人啊！呢家多咗好多嘢啊！嗱，有呢啲沙律啦，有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哦，呢個係意粉嗰啲 sauce 白汁。呢一個咧就係茄汁。仲有3個汁喎。哦，呢個係 tuna sauce。跟住咧，有自己渌嘅添啊，仲可以渌熱佢添，仲有啲通粉可以渌熱嘅。依家咁有啲湯啦，好似以前咁啦，但係依家咧係多咗咧熱嘢飲啦、凍嘢飲啦、汽水機啦、雪糕機任飲嘅。咁呢度呢啲沙律咧，其實同以前一樣，都有啲甜品啦、生果啦。呢啲就以前一樣，冇乜點變啦。同埋佢多咗少少啦，多咗一節，多咗呢節啦。跟住咧多咗呢度鬆燉咯，仲有鬆燉，同埋有 pancake， 同埋嗰啲芝士三文治，依家係任攞嘅，不過俾人攞晒。多咗呢啲露筍同埋呢啲蘿蔔仔，仲有馬蹄，幾好食啊！呢隻一如以往，呢個多士係好好食。哇！老豆咁快食晒個雞扒，你嗰啲菜你唔係唔食嘅咩？哦，係喎喺度。哇！今日有紅毛丹，係咪好甜啊？好甜啊！今日 T21有好多呢啲公仔啊！又嚟依間麵包鋪啦，有好多麵包嘅麵包鋪啊！哇，幾多種類啊！有呢個咧，好似番薯咁嘅番薯包，呢個好食嘅，裏面真係有嚿番薯嘅。你睇下呢啲牛角包，呢家好鬼興，壓扁咗嘅牛角包呢啲。哇！呢啲朱古力我中意。跟住仲有好多呢啲椰子筒，有披薩包，菠蘿包唔係菠蘿，唔係係正宗來自台灣菠蘿。要幫侄女買呢個鳳梨酥啊，佢指明嘅。呢度仲有蛋糕買㗎，不過睇落去都知道好甜啦，未幫襯過。冰櫃仲有啲蛋糕蛋卷添啊！蛋卷都 OK 嘅，試過。又到禮拜六啦，梗係帶佢哋嚟百年中國夜市啦。咦，我哋呢度斑馬線嚟噶嘛，行得啦。跟住阿姐你嗰邊行啦。買定啲粽做早餐，同埋食下啲小食。首先買咗呢檔嘅魚皮餃做早餐。好多特色小食㗎，呢啲泰式嘅鵪鶉蛋，跟住加埋其他料。呢檔豆漿檔我哋最中意㗎啦，因為你只要幫襯佢一支豆漿咧，你可以坐喺入面食嘢，同埋有啲甜品㗎。呢檔我哋最中意嘅豬手檔啦，係幾好食嘅，你可以買一隻又得，一盒又得。呢啲反沙芋啊！芋頭跟住咧面頭有啲糖嘅，仲有呢啲阿婆第三買。阿婆第三，仲有中國旗袍，唔係阿婆第三，係睡衣。阿婆睡衣。呢個燒肉，不過炸得好犀利嘅，但係媽咪好中意食。仲有我中意食嘅釀辣椒，日辣椒咧辣嘅，唔啱佢哋嘅。呢度仲有啲人力車可以坐，不過唔知幾多錢咧，我哋冇坐過。仲有呢啲傳統嘅卡龍角，個豬肉串咧，我覺得呢度最好食噶，不過好飽啊今日。呢個咧係蛋咧，跟住包咗好多料噶，就係呢度呢啲料咯。我覺得 OK 好食咯。呢個姐你最中意食嘅炸雞翼，但係我覺得好熱氣咯。你睇，哇！你睇啲油咁深色，唔好買啦，好熱氣嘅。呢啲角仔好食噶，有唔同嘅餡料，有椰子啊、芋頭，
轉咗入嚟呢度咧，有啲玩具店啦。跟住咧，呢檔咧就係食粥嘅，呢檔。跟住呢檔咧就好多甜品嘅，全部都係啲泰式傳統嗰啲甜品。檔油炸鬼豆漿、糖。呢度咧就係呢度嘅標誌嚟嘅，最主要呢度都係去廁所。有啲竹筒飯啦，不過好甜嘅呢啲。呢檔都好出名買粽，但係我哋唔係買呢一檔。有啲粽，有串燒，食唔食呢啲豬肉串燒啊？唔食？我未肚餓。啊！呢個炸豆腐好食，唔係炸豆腐，係呢個炸呢個有糯米，有埋芋頭花生，3蚊3隻喎。呢個粽，不如買3隻啦，好嘛？能耐3個，聽唔聽？เอาน้อยค่ะ。呢個嗰啲叫咩嗰啲叫咩啊？係啦，菜脯炒蛋。不過我嫌佢好甜。呢個又係傳統小食。唔知邊個啊？我就高啊，嗌幫佢買嗰次。哦，係啊，佢哋中意食，佢愛嚟炒蛋好食。係啊，哇！呢啲炸物連盆栽都有得賣。呢檔食牛都好食嘅，有牛肉串啦，有牛扒都好食嘅。佢哋話，阿來，係啊，哇！呢啲深澳啊，哇！呢度幾多喎？幾多錢一劈啊？好多喎！仲有呢啲粉皮，又係包住粟米、韭菜。哇！呢個香麻魚啊，我中意食嘅，呢度我最中意食。不過成日排隊排得好長，但係好抵食，我覺得佢15蚊一支，107支。仲有呢啲豆咧，咁耐住咗咁耐都唔知佢愛嚟點樣整。仲有嗰啲地渠蓋啊，都好靚啊！好食啊！我最中意食，好熱啊！哇，好鬼熱，咩唔熱啊？凍㗎。哇！我呢個熱到咩咁？咩熱啫？辣嘴喎！凍啫，好唔好食先？好。我都話好食㗎，呢個最好食㗎。呢間嘢咧好搞笑嘅，成日有人唱歌，依家又有個歌喺度唱歌。好好客㗎，好似佢哋。喂，阿哥喺度唱歌。哦。拜了。個半卡，佢啱啱話俾我哋聽有廁所咧，免費嘅，唔使錢嘅。阿哥七情上面啦。佢裏面賣啲懷舊嘢，泰國人係好好客。呢度有芒果糯米飯，食唔食啊？芒果糯米飯，啲芒果係時節咯。魚肚啊，哇！見到佢倒啲魚肚落去好多魚肚。呢檔鴨肉麵都唔錯嘅呢檔，不過要坐低食咯，一係就買翻屋企。鴨肉鴨，我嫌咧食完之後會黐牙，成隻鴨，起碼唔係炸啦。呢度咧好多人推車仔帶狗狗嘅，你睇下，個松鼠好靚啊！泰國人其實都好中意狗。呢個我食過啦，呢個係魚肉嚟嘅，但係辣嘅，唔係個個啱食。哇！呢啲炸得好緊要，嗰啲油啊！對面呢度仲有個好懷舊嘅戲院，我有陣時會買啲懷舊嘅 poster。又去咗成日街啦，聽日再見。